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睇一睇一個3至4人單位啊。咁啊，公屋就330尺，居屋就380尺嘅。好啦，咁先睇一個洗手間先。洗手間呢就做咗吊櫃啦，三格仔，俾你擺牙膏、牙刷、水杯。然之後呢就做翻個新嘅洗面盆櫃嘅嚇。咁啊，新嘅洗面盆櫃呢就方盤啦嚇，然後包翻個去水喉。好，今日做翻個天花，連埋2盞 LED 燈。然後咧睇翻個廚房啦，廚房咧就做咗天花啦吊櫃、微波爐架、調味料架。然後咧成個廚房咧都係做翻 L 型嘅。咁啊，洗衣機、星盤同埋煮食爐。咁啊，呢度有3個櫃桶啦，有門啦，係啦。同埋油煙機嘅。咁啊，呢個位呢做翻個高低級處理啦。咁啊，煮餸呢就會好煮啲嚇，高度呢冇咁高。好，咁睇翻呢成個廳啊，鋪咗長條磚嘅嚇，長條嘅木紋磚係啦。咁啊，門口呢度做咗成組獅子櫃嚇，獅子櫃。咁啊，獅子櫃冇做到換鞋凳啦嚇，呢度可以擺鞋嘅嚇，擺多啲鞋。咁啊，呢度做翻個高低級，就翻呢個對講機嘅。咁啊，亦都係櫃桶啦嚇，收納空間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呢就係玻璃門櫃嚇，加埋2個開放格嚇，咁啊可以擺多啲公仔啊、飾物咁樣啦。同時間呢嚇，我哋呢啲出入位呢都做翻圓角嘅嚇，圓角。好。咁睇翻廳啦，咁啊廳呢度呢就有個電視櫃到頂嘅，有2個玻璃門咁啊，廳房呢就係用磚牆間房啊，呢度用晒磚牆間房嘅。咁啊，入到去呢會見到呢度有張3尺半嘅收納格床嘅，有齊櫃桶啦嚇，擺行李箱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張白嘅書枱。咁啊，寫字就非常之舒服噶啦嚇，夠闊。上面呢亦都係可以擺嘢啊，木框玻璃門嚟嘅。然之後呢，門後面啦嚇，門後面呢度呢就係成組衣櫃啦嚇，咁啊夠晒啦，一個人掛衫啊，各樣嘢，櫃桶啊都冇問題啦嚇。好，咁睇翻個主人房啦嚇，側邊呢度主人房入去見到呢有張4尺半嘅收納格床。係啦，4尺半嘅，咁啊櫃桶啊，擺行李箱都冇問題啦。然之後呢個位置呢，有張大概4尺嘅書枱啦嚇，非常之長啊。然之後呢，呢個位呢，就係掃咗成組衣櫃到頂嚇，咁啊掛衫通啊都齊備啦。裏面呢，全部都有掛衫通嘅層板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可以翹上嚟嘅。可以擺嘢㗎，咁啊呢個位呢就同個書枱係同一個面，然後呢窗台呢仲鋪咗雲石嘅，窗台貼咗雲石嘅，咁啊總共有3個窗台啦。咁啊呢個就係3至4人單位間2間房啊。咁啊你係呢一款嘅單位呢，亦都可以參考下呢個案例3至4人間2間房。咁啊，有興趣呢可以WhatsApp 電話喺度啦，咁啊可以 WhatsApp 過嚟話俾我聽你幾時收樓，係啦，或者你收咗樓嘅，亦都可以 PM 我哋嘅，價錢優惠，做嘅嘢呢都相當舒服，多謝大家。